早晨啊！歡迎翻嚟 JCR Channel 啊！嗱，今日呢條影片呢，主要想分享俾一啲國外朋友啊，或者係外波啲朋友啊，或者佢哋馬來西亞啲朋友，可能佢哋唔係成日都有 morning drive 呢件事嘅，咁就想分享俾大家知啦。到底每個週末我哋都係點樣啦？啲 morning drive， 首先我哋就會喺位於喺卡勒嘅呢個 BHP 油站呢度呢，就同一啲車友會合啦。嗱，見我哋啲車友都開始行啦，咁喺第一個站點啦。而家我哋就開始進入呢個卡勒高速公路啊，咁樣就朝住雲頂嘅方向去啦。咁我哋跑山啊嘛。好啦，而家係大概咧就係7:35啦，叫做係天咧都屬於係光晒咁滯啦，係有少少微雨嘅，不過咧都阻礙唔到我哋繼續想跑山呢個慾望啊。so far OK 嘅，見到個地面咧都冇話點樣濕嘅 OK 嘅，咁我哋就超啲啦。好啦，咁一般嚟講咧，喺我哋嘅群組入邊咧，即係咩車型都有嘅，即係見到有 FL5啦，有 GT4 啦，有 Super 係最多啦。咁係啦，如果你係有興趣都想嚟體驗下，或者想 join 我哋嘅 group 嘅話咧，係完全冇問題。你嘗試係聯絡我哋啦，咁一齊玩啦。即係因為我覺得咧， morning drive 咧真係唔係淨係 drive 嘅啫，即係我哋上山咧，除咗可以聽到啦，打開個窗口先，係啦，就係跑下山路咧，揸車咁聽下引擎聲，咁帶俾我哋一啲人同車嘅溝通感啊。跟住咧，又係感受下個車嘅動態啊，享受下周圍嘅環境啊，咁陣間上到山又感受埋成個氣氛啊，玩車嘅氣氛到底係點嘅咧？好，呢一段咧，通常喺呢度咧就會稍微 push 少少，當然啦，咁啊落雨天啊艱難啲。可以順便試埋條南港嘅 CRS， 到底喺啲濕地係如何？啲 performance 真係自從裝咗呢個胎，真係未試過喺雨天揸喎，幾乎。少少滑滑地，落雨天建議咧就用多一個波段啦。譬如話平時你係用移動馬嘅，咁你又試下用3波啦，出彎咁樣係叫做順住啊，個節奏就 OK 噶啦，我覺得。目前嚟講，我覺得幾 OK 喎，嗰個 grip。CRS 嘅南港啊，喺啲咁嘅濕滑嘅路面咧，好似都幾 OK 喎，grip 得。
Cycle 生啦，今日佢係揸 Mini 出嚟嘅。嗱，我喺呢度要分享下，其實我哋一般人上到雲頂半山，我哋係嗌做國東仔啦。其實我哋唔單止係週末咧，就唔單止係星期日嘅啫。其實我哋基本上咧，星期六咧都係有 morning drive 嘅，但星期六嘅節奏咧係比較多係揸車。首先我哋就唔係行呢條咁嘅山路上嚟嘅，我哋行 Ulu Yam 上嚟嘅。咁又會穿嚟雲頂呢度，甚至乎上到比較頂點啲嘅，我哋又叫做前衰啦。亦都係我哋 member 啦，改咗後嘅 GT4， 大家都揸得好慢啊！好啦，我估咧大概今日揸得比較超啲嘅，咁我哋可能不出10分鐘咧，就其實就已經係可以到咗呢個國東仔㗎啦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食早餐嘅。正話提到咧，一般我哋食完早餐咧，就會可以嚟呢度啦。咁一時我哋就會去沙巴飲下咖啡啦。咁嚟呢度咧就係有好大嘅泊車場啦。呢度我估都係泊成100幾架車，我估啊。So 一般就嚟呢度企住，咁啊可以嗌啲 juice coffee 啊，咁樣就喺度吹下水啊，同啲 friend 咁樣睇下有咩靚車啦。眼見咧真係各種各樣嘅車都有啦。So 係啦。今日嘅天氣仲係落完雨，所以就幾值得嚟呢度企一企嘅，同啲 friend 吹下水啦。所以我哋不如行嗰度俾大家睇睇，今日有啲咩車，成件事係點，俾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。100幾趟車，我哋就唔逐一睇啦，大概睇睇啦。咁今日嘅車咧，真係我估係 JDM 為主啊。都有啲Super 啦，我哋嗰啲車啦。有Lotus啦，都係啲中意跑山嘅朋友啦。但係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嘢嘅，即係呢個位咧，除咗喺度企住吹下涼風、飲下咖啡之外咧，呢個位都幾特別嘅，俾大家睇睇。即係咧，因為呢度係近住成個大路啊，所以我哋仲可以喺度觀看下，到底有啲咩車喺度駛過啦，睇下啲引擎聲啊，佢哋啲死喉聲啊，睇下到底係點樣啦。係啦，一眼可以見到咧，係啦，見到有一紮人都喺度，叫做係參觀下啦，睇下啲人啲車改成點啊，都係一個樂趣之一嚟嘅。今日真係泊車都辛苦啲喎，我哋好辛苦先至揾到一啲泊經啊，咁啊大家都泊散晒㗎啦已經，你又可以見到都係啲 friend 嘅車啦。大家好似喺度直路嗰度都踩得好盡興下喎，因為可能今朝早咧落雨啦，大家就住揸，所以而家叫做停一雨。路面情況都 OK 啦，所以大家就叫做踩翻兩腳啊！你而家睇咩車？我哋呢度好似越嚟越多 Super 啦。其實咧 Mini 咧，亦都係呢度嘅常客嚟喎。經常都會見到好多 Mini 啊，今日見到有2部 GP3喺度啊。總之就係各種各樣嘅車啦。有呢JDM都嚟緊啦，有。Yaris 啦 ，FK8 啦，總之就係啲車友其中一個集合點啊！好大嘅泊車場，好正嘅天氣，有咖啡飲。不過講時講都唔知我啲 friend 買好啲咖啡未，過去睇睇先。好，畫面一轉咧，就見到我哋嚟咗另外一間地方啦。咁就係呢個沙巴啦，就係其實行嗰啲嘅係噶啦。咁就喺呢個 Petron 嘅油站邊皮嘅啫。
咁一般其實我哋都係比較多係嚟呢度飲茶啦，直接咁飲杯咖啡傾多陣咧，我哋就會開始落山噶啦，係啦。所以大致上咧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關於今次嘅呢個咁嘅 morning drive 嘅呢個咁嘅分享啦。大致上我哋係點噶啦？就邊度集水啊，邊度上山啊。大致上成個山上高嘅成個玩車嘅個大環境係點啊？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參與我哋啦。咁嘗試聯絡我哋啦。如果有興趣都想加入我哋嘅話，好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飲杯咖啡正夠啦嚇。咁今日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中意我哋咁嘅題材嘅話咧，都不妨 like 我哋條片 ，share 我哋條片 ，subscribe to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就喺下一個影片再同大家見面。